大家好，我哋又可以一齊嚟聽下老師嘅教導啦。好啦，第7章7到11節，我哋一齊讀啊，準備起。嗱，呢度再出一樣嘢咧，就叫誡命，咁啊同個律法嗰個字 normos 嗰字係分出嚟嘅。咁呢個誡命咧，好可能就真係講翻摩西嘅律法，咁即係呢度先要用誡命。嗱，然後而家咧應該大家容易明好多啦。咁個律法本身係罪咩？即係嗰個制度就係一定唔好嘅咩？唔係，個制度係慢慢出現。個制度點解要慢慢出現？因為你管理一個群體嘅話咧，個制度係必須要嘅。咁所以本身就唔係一個問題。咁所以只是非因律法，我就不知何為罪。因為當時你唔喺個體制裏邊，有冇聖經讀啊？聖經冇得讀啊，被趕出會堂就冇聖經讀啦嘛。咁所以你讀唔到聖經咧，你都唔知道律法裏邊原來係即係聖經裏邊係講你不可貪心嘅。咁所以你完全唔知你裏面教咩添，所以一定要喺個制度裏邊。保羅亦都喺呢個制度裏邊受教育噶嘛，所以佢對聖經嘅明白咧喺呢個制度嗰度得翻嚟嘅。咁所以個制度本身咧就唔係一個問題，只不過罪咯，即係話一個以自我為中心嘅人就會利用呢個制度咧。結果嗱，佢呢度明明學到話唔好起貪心，就藉着誡命叫諸般嘅貪心在我裏頭發動，即係話我按住自我為中心，跳咗入去呢個宗教嘅制度裏邊。我越讀聖經嘅時候呢個人變得越貪心。點解嘅？因為呢個制度就係咁啦嘛。呢個制度最厲害嗰樣嘢呢，就係呃咗你嘅，就讓你以為呢你自己就行緊神嘅旨意，但係原來背後出嚟呢，就係非常之貪心嘅。咁嗱，譬如喺一個教會裏邊，大家之間嘅競爭，咁小組與小組之間嘅競爭，咁啊互相講下對方啊，咁好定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咁啲唔同嘅教牧同工喺度爭緊勢力、爭緊地盤，好定唔好啊？唔同嘅堂會鬥緊人數，咁好定唔好啊？出席嗰啲嘅牧者嘅聚會裏邊。你萬人教會啊，聲大啲；10人教會啊，企埋一邊啦，好定唔好？呢啲係咩嚟嘅？呢啲同俗世嘅啲公司嘅情況有啲乜嘢分別？全部俗世嘅公司係憑乜嘢繼續運作？你夠貪呢，就越爬得快。係咪？即係物質嘅引誘啊，金錢地位嘅引誘啊，你越貪咧，你個人嘅野心越大咧，就越爬得快。竟然間咧，而家喺個宗教制度裏邊咧，都用咗同樣嘅準則，你越貪咧，就越爬得越快。咁所以咧，有個制度咧，就有個咁嘅問題。而保羅當時係爬到非常高，佢話高過晒其他嘅同學添，即係話佢裏邊嘅貪咧係大過晒其他人咯。我以前沒有律法是活着的，即係話如果有。即係我未入去呢個制度裏邊啊，我仲係好地地㗎，我係有生命啊，我仲知道識得分別咩為討神喜悅，咩唔係討神喜悅。但係入咗個制度裏邊咧，就冇啦，命都冇埋。但是誡命來到，罪又活了，即係話越多聖經咧，我就越係自我為中心。即係你一路讀聖經咧，就一路按住個制度裏邊嘅標準嚟到行嘅話咧，你就以為自己行緊聖經，其實就啱啱相反。咁我就死了。嗱，你諗下保羅佢嘅經歷，佢係迫害緊耶穌同埋跟隨佢嘅人，佢殺咗司提反，即係有份喺佢嘅認可底下，司提反死。但係原來耶穌是誰？係佢一直以為喺個體制裏邊，佢敬拜緊、服侍緊嘅嗰位神，原來佢而家係啱啱相反。我原來唔係敬拜緊獨一嘅真神，我係迫害緊佢咯。所以呼召保羅嘅時候，主耶穌點講啊？蘇羅，蘇羅，你為何逼迫我啊？
即係話佢本來係諗住佢忠心於，佢係順服於，佢係只係活喺呢一位上帝嘅皇權底下嘅。原來而家咧佢做嘅係完全相反，係迫害緊呢一個嘅主耶穌同埋佢嘅門徒。原來呢一個就係佢嘅主。咁所以你見到佢嘅經歷嘛？而家佢係第7章咧，就唔係去描述我哋，就話基督徒就係咁噶啦，就係立志行善由得我，先行出嚟由得我。第7章咧係保羅去揾翻啲同佢接近背景嘅，你都曾經喺嗰個猶太嘅宗教體制裏邊打滾過嘅，你就知我講緊咩啦。第7章咧係保羅佢嘅見證嚟噶，佢就描述翻佢以前喺制度裏邊嘅生活，完全係做出嚟嘅嘢相反。佢以為咁叫愛神，原來就迫害緊耶穌。咁呢個就係佢嘅經歷啊嘛，咁所以罪趁着機會就藉着誡命引誘我並殺了我，呢啲全部係描述緊佢嘅經歷嘅喎。咁跟住因為時間關係啦，死啦！律法是聖潔的嗱，即係話個制度本身係好嘅喎，我哋大家都係想個制度幫我哋行喺上帝嘅話語裏邊喎。誡命即係神嘅話語都係聖潔、公義、良善嘅喎。但係咁樣點解良善嘅叫我死呢？完全唔關上帝嘅話語事。叫我死嘅係罪，因為我自我為中心。我自我為中心，我跳咗入呢個制度裏邊，就利用呢個制度就達到我自己好想要嘅嘢，即係我貪心咧，就用呢個制度嚟表達出嚟。咁結果咧就係咁樣咧，帶我離開咗我嘅上帝啦。我仲甚至乎迫害佢，我自己都唔知添。咁所以叫罪咧就藉着那良善的叫我死，就顯出真是罪。叫罪因着誡命便顯出是惡極了。咁所以原曉得律法是屬乎靈，但我是屬乎肉體的，我已經賣給罪了。即係話佢一生下來就已經喺呢一個嘅制度裏邊，而喺呢個制度裏面打滾，就係用個貪字嚟到運作嘅。咁你越貪咧，就越爬得高，即係貪權咧就不斷喺個制度度爬上去。咁所以保羅當時咧就爬到佢個位置咧係非常高啦。嗱，繼續落去咧就好容易明啦。譬如呢度啦。若我所做的是我所不願意的，我就應承律法是善的。嗱，呢個應承就譯得怪啲啊。But if I do the thing that I do not want to do， 即係我做咗啲我唔願意做嘅嘢咧 ，I agree with the law， 我就認同咗律法。而呢個律法個代號咧就係講緊嗰個宗教制度啊。因為我要認同呢個制度，所以結果我做嘅嘢係我唔想做噶。Confessing that law is good 個制度係好啊，即係你被逼都要扭曲晒你嘅善與惡嘅標準，成個人性都要扭曲，因為要就個制度。咁結果咧就你自己扭曲咗咧，就係我做咗一啲我本來唔想做嘅事。所以而家佢係講緊呢個掙扎咧，就係立志行為善由得我啊！呢個喺個制度裏邊咧，我本來一心我離開我父家去到耶路撒冷，我真係想服侍我嘅神噶。呢個係真噶，佢係想行喺美善裏邊嘅。呢個亦都係佢立志。結果個制度咧就導致佢咧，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啊！如果我夾硬行翻聖經裏邊所講係相反成個制度，我嘅效果好嚴重噶。整個制度就向緊呢個方向走，我冇辦法離開呢個制度嘅，除非得一個途徑咧，就係死咯。咁所以你見到佢講緊咩咯？嗱，咁就好容易明啦，因為呢個就係佢嘅經歷啦。佢就喺哥林多前書就話不配稱為使徒，因為我從前逼迫神嘅教會。加拉太書就話我從前猶太教中所行的事，怎樣極力逼迫殘害神的教會。嗱，呢個永遠都塞喺佢嗰度啊！即係話佢而家見到咧，就係佢用羅馬書咁長嘅篇幅描述緊，就係呢段嘅時間。我明明係想做好嘅，但係點解我結果出嚟嘅效果係逼迫緊神嘅教會啊？因為呢個唔係我立志去做呢樣嘢㗎，而係我喺個制度裏邊，因為我自我為中心，我入咗呢個宗教制度，結果個制度咧就呃咗我，藉住我嘅自我為中心咧帶我行一條錯嘅路，結果我出嚟咧就係搞到咁。但係佢最後係感謝耶穌，因為耶穌睇見佢呢個心咧，佢原本唔係想咁嘅。所以就喺呢個制度裏邊咧拯救佢出嚟，跟住嗱就熱心説我是逼迫教會，在律法上説我是無可指責的。點解兩者可以擺埋一齊？因為個制度話俾你聽逼迫教會係好啊嘛，因為制度話俾你聽你咁樣殺人係正確啊嘛，咁所以喺個律法喺個制度上面咪無可指責咯。
咁所以個制度唔會話佢錯，直到佢離開個制度嘅時候，站喺人哋嗰邊，人哋就要殺佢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喺提摩太前書仲話到佢罪人當中佢是罪魁，所以呢件事呢，係永遠都塞喺保羅個思想裏邊。點解我做出嚟嘅嘢會相反㗎？明明我係想敬拜神，但係點解結果出嚟係褻瀆緊佢嘅名嘅？我明明想建立教會，但係點解去到邊度都係拆毀晒教會嘅咧？係咪呢個就係佢描述緊佢內心嗰種矛盾？咪立志為善由得我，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咯。係講緊佢啊，佢係講緊俾嗰啲第一節裏邊講嗰啲同我有類似背景，你明白個宗教制度嗰啲。而家我係同你哋呢班人講啊，我哋就忘記晒呢啲。就咁落嚟啊！呢個係正常基督徒每日嘅掙扎，唉，真係慘，真係慘。所以當時咧，佢就係呢個少年人掃羅啦，就佢當時咧就喜悅司提反咧就係被迫害，咁最後咧就掃羅殘害教會。嗱，結果就喺大馬色路上，呢條就係嗰條直街啦，咁就喺呢度咯。咁啊，你影翻呢張啊。OK， 呢條咧就係個直街喺大馬士革，咁呢度咧就係大馬士革門啦，入去就係直街，一路行落去咧就會亞拿尼亞間教堂，咁即係呢度咧就亞拿尼亞咧就主耶穌去揾佢咧就幫當時叫掃羅受洗。你睇亞拿尼亞點樣描述掃羅？並且嗱，呢個就係亞拿尼亞回答說啦：主啊，我聽見許多人說，這人怎樣在耶路撒冷多多受害，多多苦害你的聖徒。並且他在這裏有從祭司長得來的權柄捆綁一切求告你名的人。咁即係話呢個掃羅當時做緊咩啊？佢喺最高權力，喺個宗教制度最高權力嗰度受咗權俾佢去迫害嗰啲跟隨耶穌嘅人啦。佢咪就係嗰個劊子手咯，嗰個刀把子咯，咪就係佢咯，去做呢啲嘅污糟嘅嘢啦。咁就佢做緊呢啲，所以呢件事永遠都塞咗喺佢個內心裏邊。點解我會搞成咁？佢而家咧就寫封信俾羅馬嘅信徒，特別喺呢個群體裏邊一啲咧，好似佢咁嘅背景，經歷過呢個宗教制度嘅人。而家你就呢班人咧就會明我嘅經歷係點啊！呢個制度唔好玩嘅，OK嘛？我就講呢啲啦。咁所以呢度就係一開始嗰句啦。咁律法就係本來佢係佢寫俾咧就係明白律法嘅人。嗱，去到最後呢幾節咧就咁樣講，我哋睇埋就結束噶啦。因為按着我裡面嘅意思，我是喜歡神嘅律。嗱，呢度當然講緊係好可能係講緊佢裏邊有兩邊嘅傾向啦。一邊佢真係要向住上帝嘅，即係原先佢立志嘅嗰個，但係結果咧有另外一邊嘅與佢交戰嘅。但我覺得肢體中另外一個律和我心中嘅律交戰，把我擄去，叫我服從那肢體中犯罪的律。咁即係話佢喺個宗教制度裏邊咧，要係繼續喺呢個制度裏面爬高咧，你就要玩另外一套遊戲規則啦。點知呢個遊戲規則呢，就佢話就係教緊聖經，但係原來個遊戲規則係相反聖經嘅，係咩？咁啊結果咪有呢兩個律啦。我真是苦啊！誰能夠我脫離這垂死取死的身體呢？呢個唔係講緊我哋正常基督徒每日係咁樣呻緊苦啊！呢個係講緊佢當時喺個制度裏邊好痛苦啊！咁結果邊個可以救佢？結果感謝神，靠着我們嘅主耶穌基督就能脫離了。呢個主耶穌呼召佢，佢企咗去耶穌嗰邊，你仲唔脫離啊？人哋都當你敵人要殺你咯，咁就好徹底地脫離咗個制度。這樣看來，我內心順服神的律，我肉體卻順奉罪的律了。耶穌就係睇見佢呢個心，原來佢裏邊真係為咗好嘅，為咗侍奉主嘅，但係好可惜跌落呢個體制裏邊，結果做出嚟嘅嘢係相反。耶穌就係咁樣救佢出嚟，離開個制度。OK 嘛？咁我哋就睇完第7章咯。咁所以點樣應用呢句呢？因為立志為善由得我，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。點樣應用嘅呢？嗱，如果按住咁樣睇呢，保羅係描述緊佢嘅經歷，個應用好簡單，亦都我諗今日好多弟兄姊妹都諗緊嘅，亦都有時有啲人都係咁樣同我咁樣問我，到底我應唔應該離開我嘅教會呢？通常咧就話唔係教會有問題即刻離開嘅，但係如果呢樣嘢喺你教會裏邊出現咧，我就提議你走為上着啦。
係個教會個制度令到你呢立志為善由得我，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。如果你係咁嘅情況呢，個制度大定係你嘅神大呢？係你個制度拯救了你，淨係耶穌嘅寶血救贖咗你呢？如果耶穌嘅寶血救贖咗你，你喺個制度裏面係被捆綁，你冇辦法做出討主喜悅嘅事，咁我就勸你嗱嗱聲離開啦，諗你都唔使諗。主耶穌係你嘅救主，唔係呢個制度。OK 嘛？呢個就係我哋永遠要用呢樣嘢嚟check住我哋而家活喺嘅宗教體制裏邊有冇呢啲事情發生緊。如果有呢啲事情發生緊呢，我哋就即刻要開聲，即係希望要補救，唔好俾佢發展到個地步，呢個制度嘅權力大過上帝嘅權力，但係我哋活一啲做一啲唔討神喜悅嘅事情，好嗎？咁今次呢堂就學呢啲咯。好，一齊禱告。我哋嘅主，我哋嘅神，我哋獻上感恩，再一次多謝你嘅話語，再一次多謝你藉住使徒保羅去教導我哋咁多嘅嘢，亦都多謝你打開我哋嘅眼，讓我哋見到保羅所描述嘅，原來喺當時一個咁危險一個境況，對於佢嚟講係幾大嘅衝擊，幾大嘅震撼。主就求你讓佢嘅經歷成為我哋嘅鑑戒，我哋唔可以讓我哋今日我哋嘅信仰嘅制度重蹈覆轍，變成一個頂撞你嘅制度。求主你幫助我哋，讓我哋有銳利嘅觸覺，讓我哋知道我哋點樣常常都活喺討主你喜悅嘅一個狀態底下。所以求主你咁樣祝福我哋每一個，禱告奉靠主耶穌嘅名祈求，阿門。Shabbat Shalom。多謝大家收聽。關於今集更多嘅參考資料，可以睇返資訊欄。另外，我哋喺官方網站、YouTube Channel、Facebook、IG Channel， 仲有更加多其他嘅分享。歡迎你 follow、subscribe、comment 同埋 like 我哋。步進聖經世界呢個旅程，希望有你繼續同行，一齊去了解上帝嘅話語裏頭更多嘅意義。下集再見。